我哋嘅火炬政府補貼，喺9月份9月底啦，佢就會 cut 㗎啦。而且依家金九銀十嘅階段，好多樓盤都係已經喺度搏㗎啦，佢唔會留 quota 啊，我有 quota 我就放㗎啦。佢依家推咗一套特價單位出嚟，咁我原本我依家一直喺度 sell 緊我嗰個客戶嘅。咁如果有興趣嘅街坊朋友，我唔建議將呢套單位讓俾你先，你快啲過嚟睇。對外唔宣傳客嘅，依家仲有車位送。嚇！咁你而家咪宣傳緊啦？佢發信叫我冇宣傳咧，但係我偷偷講俾大家聽，仲有車位送啊，同埋咧仲有少少家電，係啊，送俾大家嘅。Hello， 歡迎收睇理想家嘅頻道，咁係主持人 Taylor。我係 Amy。OK，Amy 啊，好耐冇同你拍攝啦。咁今集嘅話咧，其實想拍俾大家睇就係依家火炬佛區，其實100萬總價咧係可以有好多選擇嘅。係，因為今日我整理咗出嚟，其實中山火炬佛區呢邊100萬總價有15個盤可以買得到。咁其實咧喺15個盤入邊咧，我篩選咗落嚟，咁其實合我眼嘅最多只有5個樓盤。咁所以咧，今集其實想拍俾大家睇火炬佛區最值得買嘅100萬總價以來帶埋精裝修嘅5個樓盤。OK， 咁我哋嚟介紹第一個樓盤啦，叫做越秀君悦。呢個盤亦都係 Taylor 去得最多同埋拍得最多、最極力同各位香港街坊推介嘅。因為呢個盤講緊咧都係100萬嘅總價咧可以買到個精裝3房。同埋呢個盤咧，我覺得賣點係非常非常多。咁同埋講得最實際嘅一個地方咧，就係成個火炬佛區只有太陽城片區裏邊咧係真正會開翻個地鐵口啦。到期時嘅話咧，其實坐地鐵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例如去我哋嘅廣州嘅珠江新城啦，都係40-50分鐘一個時間。到時開通咗地鐵，咁同埋咧呢個地鐵嘅話咧，佢仲會咧延伸翻我哋嘅中山嘅市區啦，去到我哋嘅奇安新城啦、興中啦等等呢啲地方都有站點。咁後期嘅話咧，我哋喺門口就可以坐地鐵去到呢啲地方啦。另外咧喺今年嘅年底咧，我哋去珠海嘅嗰段咧，亦都係準備起㗎啦。咁工期嘅話咧，仲5年嘅。咁到期時嘅話咧，我哋可以直接喺我哋嘅地鐵口直接可以坐到去珠海。所以呢個係非常非常方便嘅。咁如果係翻香港嘅路徑咧，係點樣？咁其實依家翻香港嘅話咧，我哋首先講到呢個地鐵口啦。咁我哋後期嘅話咧，亦都係規劃緊一個叫做深南中城制。咁呢個深南中城制亦都叫做深圳33個地鐵線延長線。咁到期時咧，亦都會延長線延長到我哋呢個站點呢邊嘅。咁到期時喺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可以直接坐我哋嘅地鐵去到深圳，不是夢想㗎啦嗰陣時。但係依家目前係規劃中但係後期嘅話咧，起嘅可能性係特別大。所以睇翻後期佢嘅一個交通出行選擇係特別多嘅。另外嘅話咧，我哋呢個地鐵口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站同埋中山北站。咁嗰邊嘅話，你都知道啦，嗰度依家現時咧由我哋嘅深珠城制啦，可以直接坐到去廣州南啦。咁廣州南嗰邊嘅話咧，係可以直接坐到去我哋嘅香港西九龍或者係深圳北站。咁現時嘅話咧，可能就要轉乘去廣州南轉乘啫。但係後期嘅話咧，我哋都會有一條深茂高鐵係最近發出嚟嘅。深茂高鐵咧喺2028年嘅4月份咧就會通車，預計咁通車之後咧，我哋直接喺中山站係一站式直接可以坐到去香港嘅西九龍。咁好方便喎。係，同埋咧，如果話簡簡單單去深圳南山嘅西利站都係25分鐘。如果翻到香港都係40分鐘左右。所以呢個係非常快捷、非常方便嘅一個交通嘅，係其他屋苑冇嘅。亦都係我哋嘅君悦嘅一個優勢。同埋我哋講咗呢個地鐵嘅優勢啦，咁我哋睇翻呢個項目本身，項目嘅門口咧離我哋嘅地鐵口大概係80米一個距離，可以去到我哋嘅火炬站 B 出口。咁同埋呢125米咧就可以去到 C 出口啦。講緊都係步行就可以到。你睇翻依家冇講話中山，你好似其他城市，深圳廣州同埋佛山等等嘅呢啲喺咗地鐵嘅城市，邊啲物業唔係地鐵口上過最貴？係咪先？所以呢個項目嘅優勢係特別明顯嘅。另外一點咧就係我哋到時開通咗我哋嘅地鐵口之後，將會打造一個地鐵上蓋綜合體，叫做火炬之心。咁呢個亦都有翻一個期待值喺度，起碼我後期會有更加多嘅商業俾到我哋嘅街坊住咗落嚟嘅話，咁同埋咧，我哋除咗呢個未來嘅嘢，我哋仲有咧就係依家實打實現有嘅，我哋呢個屋苑後方咧就係我哋嘅太陽城商圈，講緊亦都係步行7-8分鐘可以去到，所以大家可以睇翻，無論係生活
係現時嘅生活啊係或者係交通交通。佢都係非常非常好嘅一個樓盤啊！包括我哋講緊嗰個太陽城商於，亦都係成個太陽城片區最大一個商場嚟㗎啦。佢係有成5層咁多嘅，包括入邊有酒樓啦，各方面嘅一啲生活配套俾到你，同埋咧仲會有翻一間 Walmart 嘅一個大型超市。所以講緊嘅話咧，去街市啊，去商場啊，呢啲都係步行可以到㗎。係你睇翻依家火狗區有邊個盤係可以咁樣做得到？做唔到有啲盤咧，佢係有商場，但係冇地鐵。所以君悅就有個好大嘅優勢喺度。係啦，咁呢個盤嘅話咧，就可以講咧，可以即係步行就可以滿足到衣食住行呢幾個方面。係啦，因為有一啲我哋買即係香港朋友嚟買呢個盤咧，好多都係想退休居住嚟做噶嘛。即係你住噶嘛，咁咧可能就話我冇車喎，咁下下都要叫車咁樣唔方便，或者唔識用啲手機軟件啊各方面，咁呢啲咧就唔使啦，咁你就可以行到樓下，可以衣食住行都搞掂咗，搞掂好啦。咁同埋咧講翻呢個盤啦，佢呢邊嘅話雖然唔係話現樓啦，咁但係佢都係屬於準現樓，喺今年嘅年底就收樓啦。咁我哋等嘅話，最多係等多幾個月就可以收樓噶啦。咁同埋收咗樓之後，基本上可以實現到你依家現時居住嘅所有一啲配套。係咪啊？冇錯。同埋本身太陽城呢個片區，去到我哋嘅中山 CBD 中心啦、東區啦，其實呢啲地方咧都係講緊揸車都係15到20分鐘左右一個時長，因為我哋呢個區域咧係可以迅速咁樣接駁翻博愛路嘅。係啦。經我哋嘅博愛路，你可以去到好多嘅地方。冇錯。唔單單話局限於我哋太陽城，而且我哋呢邊都仲會有嗰個 BRT 快速公交。係可以直接喺太陽城嗰度坐過去，非常方便，非常快捷。包括我有啲業主買咗健安花城嘅，佢哋好多都會得閒，即係如果話想買餸啦，或者係即係唔想去咁遠食，我哋就去太陽城。如果話想去Coral City，去富日城，我哋 BRT 係可以快速直達噶啦。而且咧2蚊雞，你只要唔出閘，2蚊雞，你可以轉好多嘅地方。冇錯。非常非常方便，其實 BRT。係啦，好，講完即係樓盤嘅配套啦，咁我哋講翻樓盤嘅本身啦。咁樓盤嘅本身因為佢係雙國企嘅，所以佢嘅交樓標準嘅品質啦都幾高嘅。同埋咧我最中意嘅話就係即係除咗我哋啱啱講呢啲配套啦，佢呢個位置咧，佢嘅城市面貌係好乾淨，同埋啲路啊各方面係好新淨、好大、好闊嘅。咁呢個都係佢嘅一個點啫啦。咁第二個就係嗰個樓盤嘅話咧，佢嘅戶型實用率都係做到好高嘅。因為你啱先講到咧，點解佢周邊會新淨咧？因為其實火炬開發區都有佢中心位噶嘛，太陽城就係中心位啦。好多火炬開發區嘅行政機關啦、行政機構啦，其實都集中喺太陽城呢邊嘅。咁包括我哋呢個樓盤啦，去到我哋嘅大型公園啦，好似德能門啦，咁其實咧我哋都係行路啦，10零分鐘可以行得到。咁如果食完飯散下步都可以去到噶啦。咁另外咧，我哋呢邊嘅話咧，佢都好集中啦，銀行啦，各方面嘅呢啲都係喺我哋呢個片區附近。所以係非常非常舒服嘅一個片區嚟嘅。同埋頭先你講到呢個品質嘅問題，你可以睇翻其實越秀君悅呢個樓盤係佢嘅品質講緊係喺火炬發區排喺第一梯隊㗎啦，基本上係啦，所以佢裏邊嘅一啲購買嘅人群咧都相對高質少少，即係以後你買咗呢度咧，你嘅鄰居咧都係比較高質嘅，即係都會同你打聲招呼啊，或者都唔會話嘈到你啊之類咁嘅嘢，鄰里關係會比較好。因為火炬開發區講緊咧，我哋嘅一個高新企業咧都有成5000家嘅，咁所以咧呢個片區咧佢嘅一個高新人群咧係特別多嘅，咁但係買得君悅呢個盤咧，佢都係一啲真係高新人群入邊嘅一啲領導層，咁所以嘅話，大家可以睇翻呢個盤居住落嚟嘅一啲人群咧，素質都唔會點差。係啦，咁同埋咧第二樣咧就係呢個盤嘅話咧，佢除咗呢幾樣賣點之外，仲有一個賣點係一定要同大家講嘅。我哋買樓都要睇景觀嘅，係咪？100萬總價買3房，其實君悅呢邊有2個選擇。第一個選擇就係80平方嘅3房2廳1衛戶型，第二個就係89平方嘅3房2廳2衛戶型。咁呢2隻戶型都係喺我哋君悅嘅9座。9座呢邊嘅話咧，我哋睇翻89平方呢隻戶型嘅話咧，佢嘅景觀可以講係非常非常靚。望翻出去視野係完全冇遮擋嘅，睇山景嘅。同埋咧可以望到隔離嘅太陽城商場。你買翻啲10零層、10層以上嘅呢啲單位嘅話咧，個視野冇得講噶。你對比翻其他樓盤，佢嘅優勢特別突出。即係好開揚。
係啊，同埋咧80平方嗰隻戶型咧，實用率都高啊，可以做到3房。係3房2廳1衛，雖然話一個衛生間啫，但係佢實用性高啊嘛。咁同埋呢個單位總價講到落嚟咧，都係90萬唔使，87萬可以買到。睇咩樓層啦？如果係有要求揀啲中高樓層嘅話，相對嚟講可能差唔多90萬。咁如果唔揀中高樓層嘅話咧，可能都係80幾萬，80幾萬可以買到，性價比好高。咁首期都係10幾萬啫喎，10幾萬。首期12-13萬咯。如果佢80幾萬成交，佢首期都係12-13萬嘅啫。月供嘅話講緊都係3000蚊左右。咁同埋咧講完呢隻戶型咧，咁仲有一隻戶型就係啱先講嘅89平方，佢做到3房2廳2衛。呢隻戶型更加冇得講。係啊，個大露台、長露台。長露台80方都係長露台。係咁呢個係君悅嘅特色嚟㗎啦。佢嘅露台咧長度係可以連通翻我哋嘅次臥，咁覺得呢度係特別好。細戶型都做個長露台俾你，同埋啱先講到嘅89平方視野冇遮擋，景觀靚，只有9座呢邊係咁樣，而且依家9座89平方係冇咩貨㗎啦，先咁樣同大家講。咁同埋咧，佢89平方呢隻戶型嘅話咧。佢依家有啲特價單位，我覺得係非常非常筍嘅，有必要同大家講嘅，因為呢個盤我太熟啦。佢依家推咗一套特價單位出嚟，22樓嘅價錢竟然同17樓一模一樣。點解嘅？搞特價啊嘛！你去邊個樓盤你都知道啦，所有嘅屋苑都係越高越貴啊嘛。咁所以22樓正常定價肯定會比17樓貴，而且22樓嘅高度望翻出嚟個視野會更加靚，個景會更加開揚，所以賣貴啲係正常嘅。但係依家竟然係同樣價。係咪金九銀十啊？係金九銀十，跟住推咗出嚟啊嘛。咁我喺第一時間收到啦。咁我原本依家一直喺度 sell 緊我嗰個客戶嘅。咁如果有興趣嘅街坊朋友，我唔建議將呢套單位讓俾你先，你快啲過嚟睇。所以嘅話呢個盤咧就有啲咁個優勢喺度啦。咁同埋呢個盤咧，我成交我可以講個好老實嘅話，我係破底價成交嘅。其他啲經紀我唔知做唔做得到，但係我係做得到，可以破底價幫你去，即係比我哋嘅正常價仲要平啲。係成交得多係會有咁樣嘅底氣。所以有興趣嘅可以想買呢個樓盤嘅，記得第一時間聯絡翻聽啦嗱。咁同埋講緊嘅價錢咧，都同大家講一下，係107萬。107萬。咁呢個唔係最終價，揾我再傾。OK，講完君悅呢個盤啦，唔係，仲有冇咩活動啊？咁依家其實都仲有啲活動嘅，咁好似我哋火炬呢邊啦，首先有翻個補貼先，你買咗之後首次置業嘅有2萬蚊嘅現金補貼，到時打翻你賬戶，而且資料嘅話咧，你直接俾開發商，唔需要你自己去夾，唔需要你自己去辦理各方面，你只要提供資料就得啦，嗰啲資料亦都係買樓所需嘅。呢個係好簡單一個流程。咁第二樣咧就係送翻我哋嘅微管理費，1年1萬蚊。咁呢個其實可以喺房價度減嘅嚇。咁而且依家我哋係金九銀十啦，咁本身價錢上已經係優惠咗3萬㗎啦。咁所以咧講到咧，其實價錢係最實際嘅。佢送乜嘢都唔緊要，我哋最主要買嗰層樓買咩價，以咩價買入呢個最實際嘅。所以唔需要話聽人哋話送咩嗰啲，其實價錢係最實惠。OK。咩什麼羊毛？羊毛出喺羊身上嚇。咁講完我哋嘅越秀君悅呢個樓盤咧，咁我哋再講第二個盤啦，因為君悅呢個盤其實已經係好靚噶啦，咁其實除咗君悅之外咧，仲有一個盤係100萬以內可以買到3房嘅，就係君悅斜對面嘅健康花城。冇錯，兩個盤相隔太近啦，區域優勢其實差唔多，只係無非我哋嘅健康花城相對嚟講會離地鐵口會遠少少，係啦。咁同埋咧呢個盤嘅話咧，從我咁多買咗健康花城嘅業主嘅一個反饋咧，品質的確係比君悅會低少少嘅。即係你睇會感受係屋苑嘅品質屋苑嘅管理相對嚟講會比我哋嘅越秀君悅會差那麼少少。咁但係呢個盤咧亦都係有翻佢自身嘅優勢因為佢係精裝現樓，唔需要等待，你想買邊層單位直接上去睇睇啱再買呢個盤就有一個咁嘅優勢。咁同埋咧佢嘅價錢會比君悅仲要平。我哋君悅呢邊咧最細單位89平方呢隻戶型咧，講緊都係90零萬可以買到，而且我哋依家出咗特價單位我依家睇翻先，特價單位嘅話咧，我哋依家有一啲
88平方嘅大家單位嚇，38座又有，42座又有，同埋咧我哋39座都有，都係一啲清棟單位，價錢係非常非常平嘅。好似我哋有套18樓嘅單位咧，都係講緊100萬，100萬可以買到。咁同埋咧，如果仲要平少少咧，我哋仲有啲29樓啦，跟住24樓啦，都係100萬內，96萬、99萬就可以買到。所以性價比我覺得係高嘅。係呢個樓盤咧，我哋即係一直都會講佢係性價比之王，火炬嘅性價比之王。性價比之王咯，就係佢嘅綜合嚟睇咧，係即係中中等等咁樣，即係佢嘅價錢對得應佢嘅品質咁樣嘅。跟住呢個盤嘅話咧，除咗佢本身即係樓盤嘅嗰啲特點之外咧，佢最大特點即係樓下會相對令比嗰個越秀會熱鬧啲，係咪？係，因為本身咧，我哋健康花城係分咗4期開發嘅。咁我哋依家賣第4期啦。咁我哋前面嘅1、2、3期其實入住咧已經係有成8、9成㗎啦。8、9成啦。咁包括2期嗰邊咧，最主要當其時咧，佢係發展緊佢樓下嘅底商，已經係做咗好多年嘅。樓下個底商係非常非常成熟嘅。同埋樓下有底商之外咧，2期對面咧仲有一排嘅一個宵夜街，同埋會有翻一個商業體。個商業體雖然係比較舊少少嘅商業體，但係佢依家入邊該有嘅嘢有齊啦，咁食飯啦，包括酒吧啦都會有啦，咁我覺得呢個係非常好嘅。唔單單話局限於商場，你可以去到好多更加多嘅一啲地方去食嘢，同埋咧佢呢啲商業街有好多一啲日用品店啦，同埋一啲生活類嘅一個店鋪啦，髮廊啦、藥店啦、診所啦、寵物店啦、睇牙科嘅一啲醫院啦，都有齊晒喺嗰條商業街，我覺得係其他盤比唔到嘅。係啦，同埋步行可以去到。係啦，佢嘅商業氛圍係好濃嘅，即係佢自己本身樓下嘅商業街咧，其實係即係比較可以講係比較輕餐飲、輕生活嘅，即係唔會好重嘅油煙。嗱，佢要好重嘅油煙，譬如燒烤啊、咩火鍋，佢要行到對面對面嗰條宵夜街，咁佢就可以食嗰啲吃香喝辣咁樣。所以就覺得幾好啦，呢個氛圍。同埋咧，健康花城好出租。如果話考慮買嚟出租嘅都 OK，因為嗰個盤入住率超高嘅，同埋租好租嘅，呢個事實嚟嘅。咁同埋咧，依家你睇翻成個屋苑，佢已經係實打實全部起好晒啦，入邊係即係點樣嘅，你去到一睇啊，一目了然，我覺得呢個會更加好咯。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對比翻，同埋咧呢個盤亦都係俾到大家作一個參考。價錢嗰方面，的確係太陽城入邊依家目前。即係我睇得上眼嘅優質盤嚟講係最平，係啦，同埋佢戶型都比較有特色，使用率都比較高嘅。咁我哋接落嚟講翻第3個樓盤啦。第3個樓盤叫做中銘新達城嘅，亦都係香港開發商打造一個樓盤嚟嘅。咁同埋咧呢個盤咧，我覺得係成熟度非常高嘅一個樓盤，同埋佢嘅一個生活氣息係比較濃厚嘅。點解？因為佢樓下咧就係一個大型嘅商場叫做上東里。咁呢個上東里入邊啦，有星巴克啦，有 KFC 啦等等嘅呢啲知名品牌一啲食店啦，我覺得係喺生活上邊嘅話，你落樓就可以解決到。同埋咧，除咗佢自身嘅上東里商場之外，隔離仲有一個一家人。本土人即係 local 啊，即係中山嘅本地人嘅話，其實都好熟悉一家入邊該有嘅配套俾齊嚟㗎啦。平靚正啊嘛，一家人。所以嘅話咧，佢落樓解決衣食住行一啲都冇問題。咁同埋咧，佢呢個屋苑嘅話咧，佢除咗呢個優勢之外，仲有一個優勢就係佢嘅價錢。係賣得比較平嘅，因為佢依家96平方講緊嘅總價咧都係97萬左右一個價錢可以買得到。咁同埋咧，佢有一隻103平方，我覺得個戶型係超靚嘅，因為呢隻戶型咧佢實用性係比較高，佢係做到103個平方做咗4房，仲要係南北對雙露台，哇，超誇張！講緊都係幾錢啊？106萬。咁咪超咗我哋嘅主題咯喎，係超出咗少少，但係我覺得即係火炬有補貼啦。火炬本身有補貼2萬蚊㗎。呢個係補貼嘅現金啊嘛，到時你其實減翻落去都係差唔多總價100萬出頭。咁但係我哋嘅主題從選呢個主題開始，我覺得100萬係太局限啦。因為本身100萬出頭，我可以有咁多嘅優質樓盤可以推介俾各位香港街坊，同埋優質嘅戶型，我點解唔推咧？係咪先？所以冇衝突。大家可以睇翻，其實超幾萬蚊唔怕嘅。OK，咁同埋咧呢個盤嘅話咧，我哋講到咧就係
佢有商場、上升高，同埋佢呢個屋苑嘅位置嚟講咧，係屬於張家邊噶嘛。係。咁張家邊其實好早期有啲香港街坊都有上嚟去買過張家邊呢邊啲樓盤嘅。咁可能都會有啲人會比較熟悉。咁唯一唔好嘅地方就係張家邊相對嚟講會比較雜少少。因為佢周邊嘅一個即係工廠會比較多啲，會比較多啲。但係咧，佢呢個屋苑嘅一個位置係冇問題嘅，因為樓下嘅商業係即係成個張家邊商業最多一個位置，同埋咧佢商業最集中嘅，所以唔差嘅呢個盤。係我想補充翻就係張家邊咧，其實大家可以咁樣理解，就係喺火炬嘅中間，因為我哋啱啱講嘅太陽城，呢度張家邊，嗰邊就係博愛七路。可以咁樣去理解啦嚇，跟住咧張家邊嘅話，佢係屬於火炬嘅老市區啦，可以咁講，所以佢周邊嘅即係你可以睇到好似好多自建樓啊，或者係比較舊啊，呢個係正常嘅，即係老嘅街區都係咁樣嘅，係啦。但係就係佢嘅生活氛圍就係比較濃厚同埋比較接地氣咁樣咯。所以咧呢個盤仲有一個最大優點就係佢樓下就有中港直通巴。係，呢個漏咗講，我啱啱想講，有中港直通巴嘅話，其實喺火炬北區冇邊個盤有。係啦，即係真真正正有直通巴。咁如果話100萬以內但係超100萬係有嘅。你好似富日城有啊，係咪啊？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價錢方面100萬總價以內，咁呢個盤都覺得係比較值得推介俾大家嘅，可以了解一下，唔係話一定要去買，但係可以有更多嘅選擇同埋參考咯。好。咁前面我哋講咗3個樓盤啦，咁我哋依家講翻第4個盤。第4個盤咧個區域咧就會出翻少少啦，去翻博愛七路。博愛七路大家都好熟知啊，博愛七路上面嘅三劍俠啦、聚豪園啦、傲風天譽啦，仲有我哋博愛里啦。咁3個樓盤咧，依家現時講緊100萬總價以內，真真正正買得到嘅只有傲風天譽啦。同埋傲風天譽呢邊咧都係100萬買3房。佢嘅89平方啦，嗰隻戶型咧都係做到3房2廳1衛嘅。實用性我覺得都唔算話特別差。同埋咧佢呢個屋苑嘅話咧，佢嘅價錢咧亦都係講緊90幾萬就可以買到個3房，因為依家佢嘅一個特惠價錢咧都係10900幾可以買到嘅，而且咧對外唔宣傳客嘅，依家仲有車位送。咁你而家咪宣傳緊啦？開發商叫我冇宣傳啫，但係我偷偷講俾大家聽，仲有車位送。同埋咧仲有小小家電，送俾大家嘅。咁價錢嗰方面嘅話咧，都係講緊90幾萬買3房噶啦，而且帶埋精裝修。最主要佢嘅裝修唔差，佢嘅標準會比較高少少，因為佢入邊咧涵蓋咗全屋嘅空調啦，同埋佢啲精裝配置啦，好多都係用咗啲一線品牌。你好似我哋嘅 Lowy 中空玻璃啦，同埋咧我哋廚房咧都係方太嘅3件套啦，同埋我哋西門子嘅電子密碼鎖等等咧，全部都係用咗一啲一線嘅知名品牌，我覺得呢個非常好嘅。而且本身佢呢邊嘅話咧，係買完之後再開始幫你裝。你好似我哋依家睇翻嘅話咧，傲風呢邊咧佢係賣緊6座嘅產品，89平方。咁嗰邊嘅話，其實我睇翻啦，依家開發商呢邊咧，佢買完俾你之後，佢再去裝修咧，佢仲唔會話個裝修會舊少少，因為佢依家重新裝出嚟，等於係新裝修噶啦，係風格嘅問題啫。咁同埋咧，我睇咗佢依家6座嘅新交標啦，佢嘅一個裝修標準咧，亦都係有適當嘅改善同埋提高嘅。包括佢依家都有翻個電視嗰邊有翻啲背景板啊，呢啲係之前冇嘅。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比較好嘅地方。包括我哋睇翻依家6座咧，佢相對嚟講咧會更加入翻少少啦，而且冇咁靠近我哋嘅博愛路。咁所以咧，其實價錢有優勢啦，同埋咧佢依家又入咗少少啦，我覺得都係幾好嘅。係啦，好。係啊，同埋呢個盤一直講起身品質都唔差嘅。係啊，澳門開發商啊嘛。係啊，同埋博愛七路仲有一個優勢咧，係特別明顯嘅，就係博愛七路我哋往前少少，佢會有翻一個深涌通道嘅城區主出口。我哋如果揸車過去都係幾分鐘嘅時間，講緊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上高速啦，就可以接駁翻深涌通道過翻我哋嘅深圳。所以從呢個區位其實去到我哋嘅深圳啊，好似深圳灣口岸啊，都係40分鐘，講緊都係40零分鐘嘅
個時間，係非常非常快捷嘅。係啦，咁講到呢度咧，就博愛七路其實步行咧都係可以去到，譬如上東新天地呢一個位置嘅，大概10零分鐘啦行到去。跟住嗰邊咧係會有一個商業街嘅，可以買餸啊，買咩都得嘅。係啦，咁仲有個麥當勞啊，都喺嗰邊。咁除咗呢一邊嘅話，就係上東新天地嘅嗰個候機樓咧，佢係有嗰個中港巴士可以直達香港嘅。係啦，都係可以步行嘅時間就係比較方便咯。係啦，除咗呢樣之外，我哋傲峰天悅呢個盤啦，本身講緊就係博愛七路啦，博愛七路係比較有優勢㗎啦。而且佢呢個屋苑周邊嘅話咧，其實有幾個大商場，好似我哋嘅遠洋大順啦、Coral City 啦、富力城啦，揸車都係講緊係7分鐘到8分鐘左右一個時間就可以去到，快少少5分鐘都可以去到。咁同埋咧，呢個屋苑對面咧，仲會有翻一個準備開業嘅一個豬肉婆商業體。豬肉婆呢邊嘅話咧，佢開業咗之後，其實亦都會帶嚟一個新嘅衝擊嘅，我覺得。後期咧，佢會有翻酒店啦，亦都會做翻一個酒樓啦。咁平時飲茶啊、食飯啊都可以過去。同埋佢係行高端路線。係啦，仲有咧係嗰個位置係可以手機叫山姆，係啦，即係佢個倉庫喺附近啦，所以係可以叫到山姆嘅博愛七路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佢都係屬於火炬，但係佢係最靠近東區嘅火炬呢個板塊，係啦，東區就係我哋中山嘅 CBD 啦嚇。去到東區好多地方去啊，因為東區畢竟發展咗咁多年啦，同埋依家現時中山比較高端嘅所有嘅一啲食飯嘅地方啊，或者係玩嘅地方，其實都係東區嗰邊。所以非常唔錯嘅一個盤，有興趣嘅可以其實睇下傲峰。100萬嘅總價買3房，唔係夢想嚟嘅嚇。係富人區嚟嘅，中山嘅富人區。咁講完傲峰之後咧，咁我哋就嚟到最後嘅一個樓盤啦，就係其實 Talon 都幾中意嘅。呢個盤叫做觀嶺。咁我覺得對觀嶺呢個定義咧，其實我唔多定義佢係海欣新城。因為佢本身呢個盤咧，佢係亦都係比較近內路，同埋近南外環。雖然對面咧，隔咗南外環對面就係海欣新城，但係我覺得佢都係屬於博愛路旁。同埋呢個盤嘅話咧，佢裝修啦，同埋佢外立面啦，仲有成個盤屋苑嘅設計啦、品質啦，都係排喺數一數二㗎啦。咁同埋價錢嗰方面咧，其實都唔會話賣得特別貴，而且咧佢依家咧其實3房講翻落嚟啦，佢有隻89平方，總價都係講緊係100萬左緊可以買到。咁如果矮樓層啦，100萬以內。咁如果係高啲嘅樓層咧，就可能要去到100萬出頭。都係帶埋精裝修3房嚇，而且個裝修嘅標準仲要高過傲峰。呢個係最大一個亮點。同埋呢個屋苑咧，佢唔大。但係咧，佢該有嘅一個社區配套，佢有泳池啦、網球場啦、籃球場啦，全部都有齊晒俾你。而且咧，佢入邊嘅一個設計咧，亦都係一個比較高端嘅團隊去設計嘅。所以入邊嘅一個小區外立面啦，包括我哋嘅入戶大堂啦，仲有我哋嘅一個園林啦，都係花咗好多心思嘅。對比於其他樓盤嚟講，係有好大嘅一啲唔同。你入去之後係煥然一新嘅。呢個盤係一個咁樣嘅一個感覺。咁同埋咧，佢呢個屋苑雖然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樓下嘅雖然未起，咁但係咧佢都會有翻個選擇咧，就係可以去到我哋嘅對面嘅海欣新城。因為海欣新城樓下咧會有翻條淘金街，包括海欣新城嗰條淘金街周邊嘅呢啲商鋪啊，係冇一間吉鋪嘅，所有商鋪開業全部開晒，係好旺嘅嗰條路。我平時去食飯咧係揾唔到車位嘅有時候。而且咧係有好多一啲都比較出名嘅一個食店嘅，好似我經常會去嗰邊食咧，有間南方園啦，都比較出名。仲有都好多港式茶餐廳。同埋咧嗰個位置仲除咗去翻我哋對面嘅海欣新城之外咧，咁我哋樓盤隔離就係另外一個盤，亦都係博愛路上非常非常出名嘅樓盤，叫做萬科8月灣。
咁其實就挨住萬科珀魚灣嘅啫，基本上同埋萬科珀魚灣差唔多係可以講話同一個小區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個盤咧，其實去翻萬科珀魚灣嗰邊咧，享受翻佢成熟嘅一啲商業配套，我覺得都係可以嘅。係可以行路啦，不過行路嘅話咧就比較遠少少，大概係10分鐘左右。咁如果話平時配翻部車啊咁樣，其實揸車去都係講緊幾分鐘，可以去到萬科嘅商業體嗰邊。係因為珀魚灣佢自身有個商業體噶嘛，同埋咧觀嶺，其實買觀嶺嘅好多人咧，有好多嘅一個原因咧，都係因為佢嘅景。係高爾夫景，高爾夫景係最大一個賣點。咁但係都超預算啦，應該即係如果睇高爾夫景。我哋唔需要話睇高爾夫景嘅，因為本身我哋依家新加推咗24棟出嚟，我哋24棟個景都唔差。24棟嘅89平方啊，同埋98平方呢兩隻細戶型咧，佢係相對嚟講靠南外環啊嘛。但係咧，如果你揀翻啲高層單位咧，你望翻出去超過前面海欣新城嗰個樓盤嘅話咧，你側手邊咧全部都係開揚景。同埋可以睇到湖景，睇到少少嘅高爾夫球場景，同埋一啲別墅景，係非常唔錯嘅個景觀，我覺得都係唔差嘅，而且講緊嘅總價都係100萬買到。3房，所以呢個盤咧，亦都係好極力同大家推介啦，可以過去睇睇，可以參考一下。同埋咧，其實 Talon 咧亦都係整理咗從選題開始啦，我哋選呢個100萬總價買3房啊。咁我都亦選咗成個火炬口佛區，其實符合嘅話有15個樓盤咁多。咁其實我對比嚟啦，或者係我自己親身去睇過，跟住篩選咗之後，其實我覺得呢5個樓盤咧係相對嚟講會比較好少少，係即係入到你眼嘅。係如果話想知道其他樓盤嘅，亦都係私信翻 Talon 可以發俾大家去睇一睇。咁同埋咧，依家成個火炬咧，佢都係搞緊一個叫做補貼啦，我哋嘅火炬政府補貼。而且咧係喺9月底啦，佢就會 cut 噶啦。咁所以咧，其實你買呢啲樓盤，你平得多2萬，做咩唔要咧？所以可以盡早去睇睇，我覺得唔錯。而且依家金九銀十嘅階段，好多樓盤都係已經喺度搏㗎啦。佢唔會留 quota 啊，我有 quota 我就放㗎啦。包括我問咗君悅呢邊嘅一個營銷策略，佢都話我依家就係要出貨。我就要跑數。我嚟年底嘅一個審核，即係年終審核，其實都剩翻大概3個月唔到嘅一個時間，所以佢哋係好緊張㗎。依家呢個時間去睇樓去買樓係最啱最好嘅一個時機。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街坊朋友想嚟睇下呢啲樓盤啦，同埋親身去了解，都可以直接私信翻 Talon 嘅。咁我哋有專車接送服務，直接向香港派車嚟到樓盤呢邊，可以實地考察，同埋咧 Talon 亦都會帶你去睇翻我哋嘅周邊嘅樓盤，作一個對比同埋分析。冇錯。咁今集嘅分享就大致到呢度啦。有興趣嘅街坊朋友記得聯繫 Talon啦。OK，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